我哋又準備出發去日本啦。不過我哋都係照飛去東京，因為美國飛東京係平過飛去關西機場。空港に着陸いたしました。第一餐初嘗中華料理。我哋嚟咗日本第4次，今次先第一次去豐洲食海鮮。由於 jet lag 嘅原因，我哋勁早起咗身，凌晨就去咗豐洲度食海鮮。不過我同 Philip 都係鍾意多啲人氣嘅地方，咁早去到豐洲冇乜人呢，就我諗下次都唔會再去㗎。食完嘢呢，仲早，我哋就準備去睇銀杏葉。本身係去明治神宮外苑嗰度睇銀杏葉嘅，我唔知原來前院同埋嗰個地方係唔同，係差半個鐘頭嘅車程，所以我哋去錯地方。嗱聲轉頭去附近嘅東京大學度睇咗銀杏葉先。翻返嚟呢個地方真係好懷念啊！跟住我哋就喺呢間烏冬店開門之前排隊。呢間烏冬嘅質感係比較彈牙啲。好似就比較谷。不過我唔係好中意佢嗰啲配嘅湯汁，味道超級淡，所以我哋唔會返嚟食第二次啦。食完飯就去返真正要去嗰個明治神宮外苑度行。呢度嘅銀杏葉都係開得超級茂盛啊！因為我實在太開心啦，見到啲銀杏葉完全係冇 notice 到其實銀杏葉係臭嘅咯。我都係之後睇翻好多人話銀杏葉係臭，我先問翻 Philip， 跟住佢話係臭，但係我完全冇 notice 到。由於 jet lag 嘅原因，我哋勁早起咗身，所以勁快都會眼瞓。我哋就返上日食個壽司，跟住就係瞓覺。等第二日我哋就出發去京都。第二朝早我哋就好早出發，我哋住新橋嘅，坐車去品川，跟住坐新幹線去大阪。好冇味啊！你個嘢，第一次坐新幹線啊！喂，第一次坐新幹線超級興奮啊，因為我哋好期待可以食鐵路便當。
由於我一直都未見過富士山，而呢個 trip 我都係希望係可以去河口湖到富士山，但係睇天氣報告呢，咁啱我 book 酒店嗰幾日能見度勁低啦，所以我就寧願俾多少少錢，希望坐新幹線嘅時候可以睇到富士山。中意邊張？咩少女戰士？唔係你要嘅嘢。一到京都，我哋就即刻將我哋啲行李放喺酒店度，轉頭就去伏見稻荷大社。買咩味好咧？可唔可以食啊？我同菲力之前係未見過紅葉，跟住我哋見到好興奮，係咁影相啦。點知原來清水寺仲靚，我哋之後發現自己嘥咗好多時間喺伏見稻荷大社。不過好彩京都好細，我哋 commute 都係直接 call Uber， 好快好方便，跟住都唔會好貴，所以可以慳返好多時間。望翻落去。勁搞笑咯！呢啲碌柱咧，我同菲力嘗試舉起佢係唔得㗎，你嗰個妹一手就已經可以捧起咗，我哋真係好快。清水寺嗰啲紅葉真係靚到歎為觀止啊！去完靚靚嘅清水寺之後，我哋就去呢個唔知2面板定3面板嘅地方，跟住就一路揾嘢食啦。都冇乜目的㗎，見到有咩想食就食啦。快啲試下啦你！我試下我幫你影。唔中意食栗子嘅人試下先。敏感性牙齒條友，好食啊！平唔平反到係咪好食？但係唔係你中意食嘅嘢。有人話要食燒賣啊！跟住我嘅老公係要食盡天下所有燒賣。燒賣
同埋一直都好想食呢個好 Q 嘅和果子大，真係好難食。行到咁上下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 check in。超級期待今晚嘅晚餐。我哋係極早到咯，因為真係唔知有咩做，但係 jet lag 嘅問題啦，勁早肚餓，跟住就坐喺門口等。但係間鋪未開嘅時候，可能因為我哋等太耐，跟住佢哋俾我哋提早入去，真係好好彩。同埋呢個飯係Philip食完掛到而家咯。影你嗰個先。由於 jet lag 嘅原因啦，我哋凌晨就去咗酒店對面嗰個超市嗰度買咗啲和牛，跟住就喺度淥杯麵啦。總共試咗3個杯麵，覺得最襯和牛嘅杯麵都係襯翻嗰啲烏冬湯底。半夜肚餓有得食和牛杯麵真係好治癒啊！第二日朝頭早晨咁早，我哋呢就去咗呢個有幾個神社圍繞住嘅一個地方啦。嚟得太早啦，原來佢9點先開，不過都冇所謂，因為呢度都有啲秋葉都好靚嘅，我哋就喺度 chill 下。等個神社開咗之後，我哋就去求籤。呢個籤係放喺水度就會出個籤文㗎啦。我沒急喎，係咪真係唔好啊？佢突然之間飛落嚟㗎！哇，好型啊！轉頭我哋就去咗南山啦，我哋提早咗一個站行，因為附近有好多小食嘅鋪頭，我哋就諗住一路沿住行，沿住食，順便去竹林。跳窿咗，好似好好食咁，入面啲嘢。好食啊！係咪我快食啊？係咪好食啲？不過個竹林比我想象中細。之後出返嚟都係周圍行周圍食。好飽啊！好得意啊！同埋入咗啲好得意嘅鋪仔。
最後終於俾我遇到呢個我一直好想食嘅雲朵蛋糕。嗌咗個抹茶雲朵蛋糕，一個好豬茶，貓貓大福。雲朵蛋糕我印象中係好食嘅，好豬茶都係嗰啲嘢啦。係個貓貓 mochi 係好奇怪嘅個味，即係得個樣嘅咋。啊頂，錄咗影。之後我哋就去咗渡月橋嗰頭行，周圍欣賞附近紅葉嘅風其實咁景。樣影嗰個山都幾彩色。因為我哋夜晚已經計劃咗去二條城晚間嘅秋祭燈 show，所以我哋就返咗酒店休息先。定唔知呢個叫咩咧？唉，我痛。不過 Philip 去完之後，佢就覺得一般般，覺得個 show 流流地。我哋去食晚飯之前，因為我好中意嘅日本牌子，佢喺每一個日本嘅地方都會有佢唔同嘅顏色。跟住我就嗱嗱去咗只食呢間買咗件衫，轉頭就去食呢個我好想食嘅牛肉飯，極大碗咯。其實一個人係食唔晒咁滯，跟住我將我嗰邊好多肉嘅料我都分咗好多俾 Philip。有啲癲喎呢單嘢。唔記得咗點串咧？啲反光問題。今日就要離開京都啦。我哋琴日坐車去神社嘅時候，發現好多人喺金閣寺呢個站度落車，所以我哋諗住臨返去之前，我哋就去金閣寺度探個究竟。然之後金閣寺就係 Philip 呢個旅程最鍾意嘅地方。直情覺得佢金光閃閃，超靚成件事，仲有啲秋葉喺個地下度互相輝映，好鍾意呢種冇計劃跟住發現到嘅驚喜。臨返去之前，我哋就去佢哋個錦市場度行下。咁難咬咁好似。其實我覺得呢啲市場商店街嚟嚟去去買啲嘢都差唔多噶啦，好唔好食睇我哋個樣就知道咯。不過有陣時口痕想試下都無妨嘅。佢呢個係鵪鶉蛋啊！
之後終於要搭新幹線返東京啦！臨返去之前買咗個火車電動，都係好開心。同埋我哋都係有俾錢 upgrade 睇呢個富士山景嘅。完。